早晨啊！今日我哋出街喎，知唔知啊？我哋今日除咗行街咧，有個任務嘅喎，就係幫中心咧買物資。咁我哋準備出發啦喎，好唔好？好。好，偉奇，我哋嚟到超市啦喎，你買咩啊？呢個仲有咧？大佬，不如我哋一陣間嚟買咩啊？毛巾。哦，好啦，咁我哋入去啦，好唔好？係喎，益力多喎，益力多幾多錢啊18.9。好啦，唔該你。哦，自己揀啦，呢個睇下個圖一唔一樣？我一樣啊。啱喎，幾多錢啊？幾多錢啊？22喎，係嘛？係喎。呢個係咪毛巾嚟㗎？係咪益力多嚟㗎？唔係喎。咁我哋講翻上先，我哋攞張先。3樣嘢買咗2樣咯喎，加啲咩啊？毛巾喎，我哋啱啱喺入邊訪問咗，按唔到係咪？咁樣點算好咧？冇貨點算好啊？第二個。去第2度咯。係喎，你想要紅色定綠色啊？哦，好啊。Hello，我哋今日嚟咗邊度咧？琪琪？將軍澳喎，咁你見唔見到前面嗰個係咩橋啊？花灣大橋。係喎。